簡單去睇一樣嘢喎，就係因為咧喺我哋嗰個專業顧問團去討論咧，有啲咩因素會構成咧呢個嚴重遭受嚴重傷害嘅實際風險嘅呢一件事嘅上邊咧，我哋只係咧將嗰啲毫無疑問能夠觸發到強制舉報嘅一啲嘅因素咧，就納入咗呢一個強制舉報嘅決策流程圖入邊嘅啫。咁所以大家咧即係留意呢一部分，點解有一啲嘅因素我哋納入咗，有啲因素我哋冇納入咧？就係因為嗰啲咧真係毫無疑問會觸發嘅，我哋先至會納入㗎。咁之後咧，我就同大家講下咧一個觀點啦，就係一個叫做決策點啦。咁去到每一個嘅決策流程圖嘅最後咧，其實都會有一個決策點嘅。咁就係分別咧強制舉報啦，呢個係一個決策點。另外一個決策點咧，就係分別有3個嘅選項嘅，入邊係有一般通報啦、提供適切嘅跟進服務啦，同埋進一步搜集資料咁樣樣嘅。咁一般通報咧，其實就係等於我哋而家咧做緊嗰個強制舉報我哋一般保護兒童嗰個嘅機制嚟嘅。咁其實我哋咧都有一個程序指引嘅喎。咁如果大家咧都唔係好熟悉咧，我哋而家做緊嘅保護兒童嘅工作嘅一啲嘅程序嘅話咧，我都好歡迎大家咧去報翻我哋保護兒童網上課程嘅第1個單元，咁咧就深入淺出咁樣講晒咧呢個一般通報入邊一啲嘅原則㗎啦。咁另外咧，另一個選項就係提供適切嘅跟進服務啦。咁呢一度係點解嘅咧？就係可能就住要轉介一啲嘅兒童或者家庭去接受一啲嘅跟進服務啦，可能超出咗嗰個專業嘅範疇嘅喎，嗰個強制舉報者係專業範疇。例如一個私家醫生，佢可能要轉介去我哋綜合家庭服務中心接受輔導嘅時候，咁其實有啲乜嘢嘢嘅程序嘅咧？咁喺呢度咧，我唔會詳細講啦，因為時間關係。但係咧，其實咧，我都建議大家咧可以參考翻指南嘅第2章2.1.3C 嗰個部分。咁最後一個嘅選項咧就進一步搜集資料啦。咁其實大家都知道啦，有陣時我哋嘅個案裏邊咧唔一定係第一次去睇個個案時就知道晒所有資料嘅。咁但係唔係話我哋冇呢一刻冇一個完全知道嘅資料就唔使理嗰個個案喎。咁所以都係咧建議翻強制舉報者咧就去進一步搜集資料，再去睇翻你有冇需要咧去採取一啲保護兒童嘅行動喎。咁我仲有一樣好重要要提醒大家嘅咧。其實呢2個選項嘅裏邊咧，如果唔係強制舉報嘅話咧，其實唔係代表唔使跟進嘅嚇。咁所以其實如果唔係強制舉報，我哋就要考慮咧其他一啲適當去跟進呢個個案嘅一個考慮啦。咁呢個就係決策點嘅4個選項。咁再落嚟咧，我就同大家咧介紹下一個決策流程圖嘅分類啦。咁其實喺條例嘅附件2嘅裏邊咧，就涉及咗咧4個嘅傷害嘅。咁就係我哋平常我哋做開child abuse 嘅咧，都會知道㗎啦，就係一個身體虐待啦、心理嘅虐待啦、性侵犯啦，同埋疏忽照顧。但係其實咧，我哋喺指南裏邊咧，一共係有7個嘅決策流程圖嘅。咁其實究竟點解係有7個咧？就係原來咧，我哋喺疏忽照顧嘅裏邊，我哋覺得咧，如果用1個嘅話咧，可能真係唔能夠包羅晒所有嘅情況嘅。咁所以我哋咧就會咧再制定咗咧再多4個。咁分別就係乜嘢咧？就係一個監管照顧啦、居住嘅情況或者係環境啦、個人衛生或者係衣着啦，同埋呢個飲食嘅。咁所以咧3+4，結果就有7個嘅決策流程圖啦。嗱，咁事不宜遲咧，我哋進入咧第1個決策流程圖先，咁就係身體虐待啦。咁嗱，睇下呢一行白色嘅字先，就係任何危及兒童嘅生命嘅傷害，或者任何危及兒童的身體健康而急需醫治嘅傷害，呢個都係咧條例入邊咧附件2對於身體虐待咧或者嚴重嘅傷害一個定義嚟㗎。咁我哋就住呢一個定義咧，我哋都會係制定咗嗰個決策流程圖同埋輔助分析框架啦。咁以下咧，我就會用咧5個嘅決策關卡嚟到去同大家咧解釋嗰個決策流程圖當中咧，其實嗰啲考慮因素係點樣組合嘅。咁點解會用決策關卡呢一個嘅 term 咧？咁如果喺成本嘅 guide 嘅裏邊咧，你可能見唔到呢一個嘅決策關卡嘅喎，就係因為我哋喺呢個分享會嘅裏邊咧，我哋好想用呢一個嘅決策關卡呢一個嚟到呢一個名詞啦，嚟到去大家咧理解到其實嗰啲考慮因素係點樣嘅組合，同埋當中嗰啲嘅邏輯關係咧，希望用一個簡易啲嘅方法嚟到同大家去解釋。咁如果通過嗰個決策關卡嘅話咧，即係話係可以繼續喺個決策流程圖咧係再行落去。如果佢唔通過嘅話咧，咁其實就即係話要考慮用一啲唔係強制舉報嘅方式咧嚟到處理嗰個個案啦。嗱，咁我哋咧講下第1個決策關卡先。
不過喺講之前咧，你哋大家唔使憂慮喎，哇，好似好複雜咁，其實係好簡單嘅，因為我哋有一個電子版嘅決策流程圖已經做咗出嚟㗎啦。咁喺當中嘅電子版咧，已經幫大家理順晒呢啲決策關卡咧嗰啲嘅關係㗎啦。咁所以我去同大家分享嘅時候咧，我好想大家聽到嘅係咩咧？就係嗰啲嘅原則讓到大家咧可以第日識得點樣去綜合分析同埋專業判斷喎。咁我哋喺第一個決策關卡嘅時候咧，就要問嘅問題就係究竟我哋係咪初步懷疑得到確認咧？咁如果大家有紙版嘅決策流程圖，喺一個身體嘅虐待嘅情況咧，就係對應翻流程圖嘅1.1同埋1.2啦。咁第二個同埋第三個咧，都係講關於一啲傷害、一啲傷勢嘅一啲嘅評估嚟嘅。咁就係關於第二個關卡，就係話究竟個傷勢係咪合理或者可信㗎啦。咁就係嗰個流程圖嘅1.3至到1.5。咁第三個關卡咧，就係嗰個傷害嘅來源同埋性質啦。咁咧就係流程圖嘅1.6至到1.9。咁跟住第四同埋第五又係乜嘢嚟啊？咁就係我哋咧喺強制舉報條例下面咧，我哋要報嘅範圍啦，就係一個嚴重傷害嘅個案啦，或者係咪正遭受嚴重傷害嘅實際風險嘅個案。咁分別就係喺流程圖嘅2.1同埋流程圖嘅1.10、3.1至到3.4咁樣嘅。咁我哋講下嗰個決策關卡嘅第一個先，就係究竟我哋有冇一個初步嘅懷疑嘅咧？咁我哋其實呢個好簡單啦，就係其實究竟有冇個傷勢㗎？咁呢個傷勢究竟係睇到啊，定係睇唔到㗎？咁睇到嘅傷勢咪就係一啲擦傷啊、割傷啊、燒傷啊呢啲情況咯。咁睇唔到嘅可能係啲內傷啦、嘔血啊、骨折啊咁呢啲，咁可能就係睇唔到啦。咁如果咧是但一個咧係嘅話，如果答咗，咁我哋咧就通過呢個關卡，可以進入到第二個㗎啦。咁第二個關卡係乜嘢嚟㗎？呢一個咧就係個傷勢究竟係咪合理或者係可信啦？咁呢一個嘅情況咧就好簡單嘅，即係我哋只係有3個嘅考慮因素。第一個咧就係1.3，就係非意外造成或者係一啲蓄意行為啦。非意外造成大家都好明白㗎啦，即係其實係有人整佢㗎啦，蓄意一啲行為啦，打佢啊、搖晃佢啊咁樣咯。咁傷勢係咪可疑啊？即係可能啲鬼鼠嘅部位，平常咧根本都唔會受傷嘅，嗰啲部位又受咗傷咯。又或者啲解釋唔一致啦，即係譬如可能阿媽就話佢咧係跌親，咁個細路就同佢講咧佢係俾阿媽打嘅喎咁樣。又或者有啲可能性咧就係阿媽話佢咧喺踩單車嘅時候跌咗落地下，但係嗰啲傷勢咧全部喺個背脊嘅喎。咁可能呢啲咧都覺得可能有啲唔一致，同埋會有啲可疑嘅地方。所以是但一個1.3到1.5咧，是但一個答咗是嘅話咧，我哋都係需要咧係去到進入到決策關卡嘅第3個部分啦。咁第3部分咧，呢度就係嗰個傷害嘅來源同埋個性質啦。咁呢一度咧，其實係講到乜嘢咧？就係話我哋喺條例裏邊咧，其實有一啲嘅嚴重受傷嘅個案啦。其實咧就係唔需要舉報喎，係受豁免嘅喎。咁所以喺呢一度咧，我哋就會去呢一度考慮多一啲。咁1.6嘅咧就係講到究竟係咪負責人疏忽照顧所要造成嘅咧？因為有陣時有一啲意外咧係一個身體有嚴重嘅受傷嘅，但係可能其實問多啲嘅話咧係牽涉到嗰個負責人啲疏忽喎。我舉個例子啊，譬如就係譬如佢係帶住個細路仔衝紅燈。咁但係咧就俾車禍喎，接咗佢嚴重受傷喎，搞到個細路仔。咁但係其實咧個 presentation 可能表現出嚟嘅係一個嚴重受傷一個嘅意外咁。咁但係其實咧牽涉到當中有疏忽照顧嘅成分喎。咁所以咧如果係咁嘅話咧，呢個關卡係會通過嘅。咁1.7咧就係究竟個細路仔係咪自己造成嘅咧？咁即係話自己譬如佢冚頭埋牆，咁呢啲就唔係有人打佢，亦都唔係有人整佢啦。咁呢啲就冇虐兒嘅成分，咁所以呢啲就唔會通過噶啦。咁跟住嗰兩個咧，第1.8同1.9啦。咁呢個我哋就要諗下咧，其實呢一個傷勢係咪由其他兒童造成嘅啦？譬如啦，我成日話啦，大雄打技安，咁呢啲唔係就係唔係啦，係咪因為係打佢啊嘛？但係如果咧唔係牽涉到身體嘅一啲肢體嘅碰撞，係講緊咧一啲兒童。一啲性嘅作為涉及，因為喺條例入邊咧係講咗，如果涉及性嘅作為咧，我哋都係需要咧係去舉報嘅，咁所以我哋就會通過呢個關卡。咁但係通過關卡都好啦，我哋唔係話咧通過咗就即刻去舉報咁解，因為我哋仲有咧2個關卡係需要睇嘅，咁就係咧我哋嗰個關卡4啦，究竟佢係咪受到嚴重傷害先？咁就係睇下咧嗰個流程圖嘅2.1啦。咁呢度咧就列舉咗一啲嚴重傷害嘅例子，亦都係咧喺嗰個附件2裏邊咧所列出嚟嘅。不過大家留意喎，呢度只不過係一啲例子嚟嘅啫。如果嗰個細路仔咧真係有受到嚴重傷害而唔 fall into 呢啲例子嘅裏邊咧，其實都係需要去舉報嘅。咁好，我哋如果真係有冇受到嚴重傷害嘅話咧，我哋都唔係停喺呢度嘅，我哋都要再去睇下咧，究竟有冇實際嘅風險。
咁首先咧，我哋就會喺流程圖嘅1.10嗰度咧，我哋就會篩選咗一啲人咧，去睇下究竟係唔係特別有啲高危嘅。咁嗰啲篩選嘅原則係咩咧？咁啊分別咧就可能係有一啲冇去處理到嘅一啲精神病啦，又或者係一啲物質濫用嘅情況啦，或者係一啲智力或者肢體傷殘嘅情況。咁但係當然啦，我哋唔可以講話每一個肢體傷殘或者有濫用藥物或者藥物嘅一啲嘅父母都一定係需要有虐兒嘅情況，同埋一定要舉報佢哋，咁啊梗係唔係咁講咯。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就亦都要再睇以下咧幾個嘅考慮因素咧嚟到決定究竟有一啲比較高危嘅個案咧，我哋係咪需要去強制舉報喎？咁分別咧就係3.1嗰個懷疑藥物嘅咧，譬如我哋喺嗰個 case analysis 嘅時候咧，我哋發覺有一啲父母咧係會俾佢自己食緊嗰啲安眠藥俾個仔食嘅，因為原來個仔就唔肯瞓覺。咁如果譬如咁嘅情況，有機會咧就係有俾到有毒嘅物質佢，咁我哋覺得呢個都會係一個實際嘅風險嚟㗎啦。咁譬如3.2嘅情況咧就話，究竟嗰個懷疑施虐者有冇提出一個具體嚴重傷害佢嘅計劃咧？譬如我會唔會係諗住同歸於盡，已經買定啲老鼠藥，準備抌落個煲湯度一齊飲㗎啦？咁呢一個情況亦都會係一個實際嘅風險啦。咁去到3.3啦，呢個咧就係話佢嘅傷勢係逐步嘅惡化嘅喎。咁呢個唔單止係嚴重，越嚟越嚴重，同埋可能牽涉到用唔同嘅武器去打佢嘅傷勢嘅呈現，可能有唔同嘅形狀啦，或者唔同先後嘅次序嘅顏色啦。咁呢啲咧都係我哋特別要睇嘅。咁去到3.4A 同埋3.4B 嘅呢一度咧，就講到嗰啲細路仔嘅年紀啦，或者係會唔會係一啲智能有問題嘅咧？因為細路仔細個，大家都明白咯，可能佢好難比較抗拒或者係閃避一啲對佢嘅攻擊啦。咁但係亦都咁講喎，如果有另一個人可以保護到佢，譬如有4大長女、阿公阿婆，可能有個菲傭姐姐，甚至可能係咧已經擺佢入咗院舍㗎啦，可能係一個 foster parent， 係一個寄養家庭嘅父母，係一個咧small group home 兒童之家嘅父母，能夠保護到佢嘅話咧，咁其實呢一個咧都唔會係當通過嘅。咁但係如果呢啲全部嘢都是但一個都中咗嘅啦，3.1、3.2、3.3、3.4都是但一個中咗嘅話咧，咁我覺得呢個都會係實際風險，唔知大家同唔同意咧？好，咁我哋咧就去到下一章啦。咁下一章咧，我哋就係輪到咧，我哋示範咧電子版嘅決策流程圖啦。咁喺示範之前咧，我有少少咧再補充一下喎。喺我哋嗰個指引嘅裏邊咧，我哋其實有好多嘅一啲即係個案嘅範例喺裏邊嘅。咁但係我想強調咧，喺實際應用嘅時候咧，由於每一宗嘅個案咧，其實嘅情況都有唔同嘅，咁所以決定咧亦都會有一個差異喺裏邊嘅喎。咁所以大家真係再一次要記得，我哋係要綜合分析同埋專業判斷啊。好啦，我唔講咁多啦，我就將個時間交俾 Jennifer 同我哋示範啦。好，咁啊唔該晒 Ruby。咁我哋咧呢個部分咧，其實就會用一啲個案啦，去睇下咧點樣去用呢一個決策流程圖嘅。咁首先咧，我哋都睇一睇個案先啦。咁呢度咧就係有一個嘅8歲嘅男仔啦，一個男同學。咁啊班主任咧就發現咧佢成日都咧好似好攰咁樣喎，亦都悶悶不樂啦。咁小息嘅時候咧，都係自己一個人咧喺操場嘅一個角落頭度嘅。咁班主任咧就即係好擔心呢個同學啦，咁就去關心一下咧，究竟佢發生咗咩事喎？咁原來咧，我哋發現咧，呢個男仔咧嘅爸爸咧，佢就有一婚外情啦嚇，咁所以咧佢就同媽媽咧就提出咗咧離婚。咁男仔咧就留意到咧，媽媽咧因為咁樣咧就覺得好絕望啦，亦都有酗酒嘅問題啦，佢嘅情緒咧就變得好唔穩定喎。咁亦都咧表達咗咧佢想燒炭自殺嘅。咁媽媽咧就因為擔心咧仔仔咧就冇人照顧啦，咁所以咧亦都咧係明確表達咗咧，就話想咧同呢個學生咧一齊咧去結束生命嘅。咁喺幾日之前咧，學生咧佢就留意到咧媽媽咧喺便利店嗰度咧買咗一袋炭咧返屋企喎，所以咧佢就覺得好驚啦，瞓得唔好啦，亦都瞓咗3個鐘啫咁樣。咁咧我哋咧就可能要去一去呢個舉報嘅平台咧，睇下咧點樣去運用頭先 Ruby 有提到嘅一啲即係原則啦，去分析呢個個案啦。咁咧要提一提大家咧，就係喺呢個平台上面咧，其實我哋係
唔一定要用嗰個決策流程圖嘅。咁所以你會見到咧，其實係有兩個部分啦，可以咧係強制舉報者咧可以直接咧係用書面咧嘅形式咧去遞交一啲資料俾主管當局啦，或者咧就係下邊嗰個部分咧就去呢個決策流程圖同埋輔助分析框架嗰度去分析嘅。咁咧入到嚟呢個版面咧，大家就會見到咧有一個聲明嘅部分啦。咁喺呢個聲明嗰度咧，都希望即係大家係仔細睇清楚咧，先至去撳同意嘅。特別咧就係都想提大家咧，正如頭先講啦，嗰個決策流程圖同埋輔助分析框架咧，唔係必須要填寫嘅。咁而填寫咗咧，亦都唔係咧係等同作出咗強制舉報喎。咁大家呢度要留意啦。咁入到去再下一版嘅時候咧，就會見到咧。頭先 Ruby 有提到嘅嗰7個決策流程圖啦，咁就住我哋頭先講解嘅嗰個個案啦，咁我哋咧會先用咧身體虐待嘅呢個決策流程圖嘅。好啦，咁睇第一個關卡啦，頭先我哋提到，我哋首先咧就要去睇下，究竟我哋有冇一個初步懷疑咧，而家係有兒童咧係受到身體嘅虐待咧咁樣。咁喺頭先個個案入邊咧，其實我哋會聽唔到啦，或者聽唔到咧有一啲好明顯嘅喺兒童身上面嘅傷痕喎。咁所以咧，我哋就可以答否啦。咁不過咧，因為冇明顯嘅傷痕啦，但係可能大家都會擔心咧，會唔會有一啲其實我睇唔到，但係好似頭先 Ruby 提到嘅一啲內傷啊咁樣，咁可能咧就會用一啲即係兒童嘅一啲即係行為嘅症狀啦，我哋可以分析得到啦。譬如話佢會唔會趌下咁行啦，或者一啲手腳嘅姿勢可能係有啲古怪啊，甚至乎咧可能面青青啊，有啲唔舒服嘅狀況啊咁樣。咁喺頭先個個案入邊咧，其實我哋都係睇唔到嘅。咁所以我哋呢度咧都可以答否。咁跟住咧，我哋就會去睇下咧，究竟我哋去有冇懷疑呢個兒童咧係如果我哋介入佢而家呢個情況咧，其實佢係會有機會受到嚴重嘅傷害咧，因為正如我哋頭先講，我哋去分析嗰個個案嘅時候咧，除咗佢真係已經係受到呢個傷害啦，或者正在受到呢個傷害之外咧，其實我哋都會去睇嗰個風險嘅喎。咁所以咧喺呢個呢條題目嗰度咧，我哋係特別係會去考慮咧一啲比較高風險嘅因素啦。咁就好似會唔會嗰個懷疑施虐者係有一啲未經管理嘅一啲精神健康嘅問題啊，或者一啲物質嘅濫用啊，又或者咧係嗰個懷疑施虐者咧佢自己嘅智力啦，或者身體咧係有啲殘障啊咁樣樣。咁所以咧，我哋就住頭先嗰個個案咧，其實我哋都即係聽到咧話媽媽咧其實都有一啲酗酒嘅情況啦，嚇咁同埋佢嗰個情緒亦都係唔係好穩定啦，亦都有一啲自殺嘅念頭啦咁樣。咁所以咧喺呢度咧，我哋咧就會揀翻是啦。好，咁跟住咧，咁我哋就會繼續去分析咯喎，究竟個風險係點樣咧？咁第一個問題咧就係我哋要去睇究竟咧會唔會有一啲呢個懷疑施虐者咧係故意咧咁去用一啲即係危險嘅或者有毒嘅物質咧去，譬如餵俾呢個小朋友食啊，或者係即係去傷害佢啊咁樣。咁我哋都係聽唔到嘅，咁所以咧我哋就可以答否啦。係啦，咁咧跟住我哋又會去諗下咯喎究竟我哋話因為而家睇緊個風險啊嘛，咁究竟而家呢個懷疑施虐者即係媽媽啦，佢嘅行為咧有冇機會咧係有一啲嘅具體嘅計劃咧係造成呢一個兒童嘅一啲嚴重嘅傷害咧咁樣？咁如果大家記得頭先嗰個個案咧，其實就媽媽咧都係已經有一個好具體嘅行動啦，就係去買咗一包炭啦嚇，翻屋企啦，亦都咧係清楚表達咗咧，想同咧呢個即係男孩咧係一齊咧去即係一齊死嘅咁樣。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呢度講緊嘅咧嗰個計劃咧，唔係一啲含糊嘅嘢，而係咧真係有啲步驟啦，有一啲嘅行動做咗出嚟咯喎。咁所以我哋咧可以答是啦。係啦，咁大家咧就會見到咧，好快就嚟到呢一個決策點啦，就係因為咧我哋都睇到其實媽媽咧佢嗰個行為咧，其實已經係為呢個小朋友咧構成咗一啲嚴重傷害嘅一啲實際嘅風險啦咁樣。咁所以咧喺呢一個決策流程圖咧就會有一個建議咧，就係會
做強制嘅舉報嘅。咁喺大家而家見到嗰個畫面嗰個界面上面咧，其實咧就可以強制舉報者咧就直接咧去撳下邊嗰個掣啦，就話可以用一個書面嘅方式咧去遞交一啲資料咧俾主管當局。咁同時間咧，其實喺呢度咧亦都有一個備註欄咧，其實係可以咧幫到即係強制舉報者咧可以去記錄低咧有關呢個個案嘅一啲資料嘅。咁同埋咧喺電子版嘅決策流程圖咧，亦都有個好好嘅 function 喎，就係咧係可以俾強制舉報者咧去下載翻咧頭先我哋一啲分析嘅結果嘅。咁當你撳下載結果嘅時候咧，其實咧就會將咧頭先你考慮過嘅唔同嘅因素咧就會列出嚟啦。咁咧亦都係幫助到咧我哋強制舉報者咧去做一啲綜合嘅分析啦，咁樣樣。係啦，咁所以綜合翻咧頭先呢一個個案咧，大家都會見到咧就第一個關卡咧，雖然咧就係冇通過到啦，即係佢冇一啲明顯嘅傷痕啦，又冇一啲咧睇唔到嘅傷勢啦咁樣。咁不過我哋都唔會咁快咧就去即係停咗喺度喎，我哋都會再去睇。咁你會發現咧，其實我哋呢個電子嘅決策流程圖咧都好好嘅，佢係有一個幫到我哋咧。如果有一啲唔識用嘅題目咧，其實佢自動咧就會跳答咗。咁所以咧，譬如關卡2啊、3啊、4啊，咁咧自動咧就會跳過咗啦。咁我哋就會好快咧就去到嗰個關卡5咧嗰度去衡量咧嗰個實際風險。而由於呢個個案咧，我哋都睇到咧有嗰個實際風險咧，所以咧嗰個決策點咧就係希望我哋去做嗰個強制舉報嘅。好啦，咁咧可能我哋呢個身體虐待嘅例子咧，就去到呢一度先。咁可能將個時間咧就交俾 Tracy 啦，會繼續去講下一個嘅虐待嘅類別啦。好，唔該晒 Jennifer。跟住落嚟咧，我會為大家講心理虐待嘅。心理虐待咧係指任何危及兒童嘅心理健康或者發展嘅傷害。我哋咧會將心理虐待流程嘅成個流程圖歸納為3個決策關卡。首先係初步嘅懷疑得唔得到確認呢？然後就會問啦，兒童有冇一啲嚴重傷害嘅情況？最後就係兒童有冇面對一啲實際風險呢？決策關卡1，首先我哋要問嘅就係有冇合理嘅理由懷疑兒童被心理虐待呢？呢度有1.1至1.4 4個嘅考慮因素。如果任何一個嘅答案係是嘅話，我哋就會去到決策關卡2啦。決策關卡2係關於嚴重傷害嘅。2.1，如果觸發嘅事件唔係因為一般嘅生活變故，例如有親友過身，又或者唔係因為意外事故，例如係交通意外所造成嘅話，我哋會答是啦。然後咧，我哋就會分別睇負責人同埋兒童2個面向，跟住我會為大家逐一講解嘅。首先係有關負責人嘅。2.2，負責人咧有冇令到兒童經歷1次或者多次嚴重嘅恐嚇事件呢？大家要留意喎，呢度嘅恐嚇事件咧講緊係真係一啲關乎性命有關嘅事件嚟嘅。2.3，兒童有冇曾經多次被逼咁面對負責人 A 妄想或者幻覺 B 嚴重嘅威脅呢？ 2.4，負責人咧有冇曾經多次向其他人表示兒童病咗啊、機能受損或者受傷，而且咧亦都有證據顯示負責人偽造呢啲疾病嘅病徵同埋徵兆嘅喎。如果呢度任何一個係是嘅話，我哋就會繼續落去睇一啲保護因素啦。首先我哋會睇2.5啦。如果咧負責人都冇採取任何正式介入嘅行動嚟到解決嘅問題嘅時候，我哋就會答否啦。然後咧就會考慮2.7嘅。但係如果有，即係代表可能負責人都有揾過社工啊，或者醫生護士嚟幫手嘅話，我哋會答是。然後咧我哋就會再追問啦。2.6，呢啲介入嘅行動有冇產生積極嘅影響呢？但係咧如果呢啲嘅行動分別對負責人同埋兒童2方面都冇產生任何積極正面嘅影響，我哋就會答否。同樣我哋都會去到2.7嘅。2.7咧就係有關兒童方面嘅因素，兒童嘅情緒反應同埋可察覺嘅跡象有冇顯示佢嘅心理健康或者發展受到危害呢？ A， 兒童有冇出現精神錯亂或者長期嘅心理創傷呢？ B， 佢嘅情緒同埋行為問題係咪嚴重到令到佢適應能力嚴重咁受損呢？
如果呢度嘅 A 同埋 B 都係答是嘅話，咁我哋就會建議強制舉報啦。呢幅圖咧就幫大家重溫一次嚴重傷害呢個關卡嘅決策流程。好啦，嚟到呢度，如果都冇足夠嘅資料顯示係有嚴重傷害嘅情況，或者都唔肯定嘅話，咁又點算啊？我哋咧就會睇埋決策關卡3，有冇嚴重傷害嘅實際風險啦。同之前都類似，我哋咧都會分別睇負責人同埋兒童兩方面嘅因素。如果有關負責人同埋兒童兩方面嘅風險因素全部都出現、全部都存在嘅話，我哋會答是啦。同樣我哋都會建議強制舉報嘅。好，嚟緊咧，我都會用一個個案嚟幫大家示範電子版嘅決策流程圖係點樣運用嘅。呢一個個案咧係關於一個7歲嘅男仔同埋佢爸爸嘅。咁咧，爸爸咧對阿仔嘅學業咧好緊張喎。如果阿仔咧學校嘅成績唔好咧，佢要堅持阿仔咧完成好多嘅補充練習啦。如果阿仔嘅測驗考試唔合格嘅時候咧，佢都會用一啲侮辱性嘅説話嚟鬧佢。例如話佢死蠢啊，或者狗都聰明過佢。咁爸爸咧為咗執行紀律，佢咧會喺阿仔溫書嘅時候，喺阿仔隔離咧放一支棒球棍喎。威脅如果阿仔咧唔好好表現嘅時候咧，佢會用支棒球棍狠狠咁打個仔。但係咧撇除呢個溫書嘅問題，阿爸咧都會帶個仔去玩下，去食下飯咁嘅。有一次咧，阿仔喊住同埋震住咁同先生去講關於爸爸嚴厲管教嘅情況，佢咧都會怪自己讀書讀得唔好啦，亦都好擔心咧有一日爸爸真係用支棒球棍嚟到打佢。因為咁樣咧，學校社工就安排咗家訪去關心一下爸爸嘅管教方法。喺家訪嘅期間，爸爸咧都同社工講咗佢自己作為一個單親家庭要獨力咁樣嚟到去督促阿仔嘅學業進度咧，其實都真係好大壓力。爸爸咧都聽咗社工嘅勸告喎，安排咗阿仔去參加學校嘅課餘輔導，而且咧佢亦都冇再咁密切咁樣去督促阿仔嘅習作啦。同時間佢嘅態度對阿仔嘅態度咧都有所改變啦。結果咧，由於爸爸真係冇再好似以前咁樣咁嚴厲咁去督促阿仔，去威脅佢，阿仔咧都比之前感覺到輕鬆多咗好多啦。不過如果有陣時咧學校成績要公佈嘅時候咧，阿仔都係有少少緊張嘅。好，咁我哋睇下呢個電子平台，我哋可以點樣運用咯喎？喺呢個版面裏面咧，我哋關於一啲心理虐待嘅情況，所以我哋會撳心理虐待啦。然後再去下一頁啦，就係有冇合理嘅理由懷疑小朋友被心理虐待呢？1.1呢度咧冇講過有人去目睹爸爸同埋仔之間嘅互動啦，所以我哋答是嘅。而1.2咧呢度提到阿仔自己同老師去透露有關爸爸管教佢嘅情況，咁所以1.2咧呢度我哋會撳是啦。去到下一頁啦，觸發嘅事件咧係由於爸爸教仔呢一樣嘢咧並唔係一般嘅生活變故或者意外事故所造成，所以我哋呢度會撳是。好啦，2.2呢度咧提到兒童咧佢嘅爸爸咧似乎都睇唔到有一啲好嚴重嘅恐嚇事件對阿仔做過喎，所以2.2咧我哋會揀否啦。2.3A 咧都冇提到爸爸有啲乜嘢妄想或者幻覺嘅情況啦，所以我哋呢度揀否。2.3B 呢度咧提到爸爸咧好緊張阿仔嘅讀書情況。佢咧每次響阿仔溫習嘅時候，都會響阿仔隔離放支棒球棍，威脅咧如果阿仔表現唔好咧，就會用支棍咧狠狠咁打佢喎。咁呢個都算係一個嚴重嘅威脅所以我哋揀是啦。2.4個情況都冇出現，我哋都係揀否嘅。好，嚟到2.5啦，我哋呢度咧個案提到有社工去做家訪，關心呢個家庭嘅情況，所以我哋呢度會揀是嘅。2.6咁呢個介入有冇起到一啲咩幫助咧？我哋今次嘅個案咧睇到個爸爸都好合作喎，佢都願意去同社工去分享佢教仔嘅壓力啦，而且佢喺心態同埋行動上面咧都有啲正面嘅改變。首先佢就願意安排阿仔去返學校嘅課後輔導班啦。另外咧，佢心態上面都冇再好似以前咁樣咁嚴密咁樣去督促阿仔溫習，對阿仔嘅態度咧都真係改變咗。而正正因為咁樣咧，都睇到阿仔咧都真係輕鬆咗、放鬆咗喎，佢情緒都有改善。所以咧喺呢度我哋睇到呢個介入嘅行動
分別對爸爸同埋阿仔都有正面嘅影響，所以我哋呢度會揀是啦。好，嚟到實際風險啦。3.1A 呢度咧，我哋冇睇到爸爸有講過任何要嚴重咁傷害阿仔嘅屋企人或者寵物嘅計劃，所以咧呢度我哋會揀否嘅。嚟到呢度個電子平台咧就會帶我哋去到一個決策點嚇，唔需要作強制舉報嘅，反而咧就係一般通報啊，提供適切嘅跟進服務或者進一步搜集資料啦。好似頭先阿 Jennifer 所講啦嚇，我哋咧都可以喺呢個電子平台嗰度去列印翻成個嘅決策流程嘅總結點嘅，所有考慮因素都係一目了然，而強制舉報者咧都可以 keep 翻呢個 record 啦。今次呢個個案咧示範咗電子平台咧係會自動跳答問題嘅喎，唔知頭先咧大家有冇留意到，當去到實際風險嗰度第一條答否嘅時候咧，電子平台就會自動 skip 咗之後嗰啲嘅考慮因素，強制舉報者咧就已經唔需要再作答㗎啦。好，咁咧有關兒童心理虐待我就分享到呢一度啦，我將時間交翻俾 Ruby 同大家講性侵犯啦。好，唔該晒 Tracy。咁咧，我哋而家去到第3種嘅傷害啦，就係一個嘅性侵犯。咁性侵犯咧，我又再睇翻條例入邊一啲嘅定義先啦。咁就係由任何脅迫或者係誘使兒童參加以下嘅作為所造成嘅傷害，咁啊包括咗強姦啦、亂倫啦、肛交啦、性交啦，同埋任何嚴重嘅猥褻作為喎。留意到咧就係呢5樣嘢啊，咁就唔係例子嚟㗎。頭先咧身體虐待嗰度咧就係一啲例子，呢度咧就係呢5樣嘢。好，我哋咧又再睇下咧呢個嘅5個嘅決策關卡咯喎。咁而家我相信咧大家聽咗咁耐咧，應該都對呢樣嘢咧有一啲嘅理解㗎啦。咁首先咧就係講下第一係初步懷疑啦，就係流程圖嘅1.1至到1.6。咁跟住咧就會係第2同埋第5喎。咁點解會講第2同第5咧？因為其實原來呢2個嘅關卡咧，同其他決策流程圖咧都係一樣㗎，即係都係有同樣嘅問題，我哋有喺裏邊嘅。咁所以咧，我就將佢咁樣跳咗出嚟啦。咁就係流程圖嘅2.1同埋流程圖嘅3.1至3.3。咁大家如果見到嘅話咧，第3同埋4咧，我哋就係分別咗出嚟。係特別研究一樣嘢，嗰樣嘢咧就係一個嘅性交，即係性行為嗰度，我哋要特別研究。點解咧？因為其實我哋係好想分別出咧一啲男女朋友之間兩情相悅，又唔涉及咧脅迫，又唔涉及誘使嗰啲嘅性嘅行為嚟到去分開去考慮。咁所以我哋咧特別有多咗呢2個嘅關卡。咁我一陣間咧會同大家咧詳細去解説嘅。咁我哋咧首先講下個關卡1先。咁就係究竟點樣去得到一個初步嘅懷疑嘅咧？咁我哋睇翻咧綠色嗰幾個box 啦，咁就係1.1至到1.4。咁呢度都係講到咧，其實可能係佢自己強制舉報者你自己睇到啦，或者係兒童向你透露啦，或者係有啲人甚至係嗰個懷疑施虐者去同你去講啦咁樣樣。咁但係咧，其實喺呢個性侵犯嘅一啲嘅狀況裏邊咧，其實唔係淨係咁樣樣喎。有陣時咧，我哋睇到另外2個嘅問題嘅時候咧，我哋都有一個合理嘅一個初步嘅懷疑嘅喎，就係譬如1.5啦，你見到嗰啲有兒童嘅樣嘅為主角嘅一啲色情嘅物品啦，又或者係一啲身體嘅檢查裏邊咧顯示佢係被性侵犯，例如佢嘅生殖器官啦係有嚴重嘅傷害呢一啲咁嘅狀況啦，咁都係一啲咧佢已經曾經發生咗性交嘅一啲嘅證據嚟㗎。咁如果係任何一個係是嘅話咧，其實我哋會通過咧就進入到個關卡2嘅裏邊啦。咁呢個關卡2咧嗱。我哋就有4樣嘢抽咗出嚟嘅，我咪同你講咧，性交我哋係拆咗出嚟嘅，咁所以咧就係呢4樣嘢，我哋咧如果佢係答到是嘅話，即係有發生過咁嘅行為嘅話咧，咁就需要考慮強制舉報噶啦。嗱，咁就住強姦啦、亂倫同埋肛交，我相信咧呢個唔需要特別喺呢度特別再講。咁如果大家真係有疑惑嘅話咧，可以睇翻指南2.4嗰度性侵犯嘅簡介嗰個部分啦。咁就住任何嚴重猥褻作為咧，可能對大家嚟講就陌生啲。咁其實咧，我哋喺嗰個指南嘅裏邊咧，亦都係制定咗好多咧關於嚴重猥褻作為一啲嘅例子喎。咁我講幾個先啦。咁可能就係譬如咧，係逼個小朋友咧係要同個懷疑施虐者去口交啦，又或者係逼佢咧同佢手淫啦，甚至係咧揾舌頭或者係手指咧插入兒童嘅一啲嘅生殖嘅器官嘅部位嗰度咧嚟得到性嘅滿足。咁呢一啲咧都係一啲嚴重猥褻嘅作為嚟㗎。咁如果任何有一個咁嘅狀況嘅話咧，咁呢個關卡就會通過啦。咁就要考慮強制舉報咯喎。咁但係調翻轉頭，
我哋頭先就講啦，如果唔係涉及以上4樣嘢，咁性行為又點諗啊？咁呢度首先第一樣嘢就係要分辨究竟嗰個小朋友係咪真係發生過性行為啦。咁其實大家都明白啦，如果我哋要問我哋嘅服務對象佢係咪發生咗性行為，有陣時都唔容易㗎，因為其實佢都未必會同你講。咁但係如果有一啲咁嘅狀況，譬如佢懷孕咗啦，或者有性病嘅話咧，咁其實就已經顯示咗佢一定係發生咗性行為啦。咁但係又話翻轉頭喎，咁係咪所有有懷孕有性病嘅呢啲狀況都要考慮強制舉報咧？咁就梗係唔係啦。咁但係如果係有發生咗性行為咧，呢個關卡都通過咗先嘅。咁我哋咧就落去咗咧，再有關卡3，我哋就要再關卡4，我哋就再睇下咧，即係如果真係有咁嘅狀況嘅情況咧，我哋應該點樣考慮報同埋唔報啦。咁我哋首先睇下2.3先。咁2.3咧就係講到咧兒童咧係有智力嘅障礙嘅，咁呢個嘅智力嘅障礙咧係包括咗智商咧係即係低過70啦。咁因為由於智商係低過70嘅一啲情況咧，我哋就唔可以咧有一個假設就係話咧佢係明白到咧發生喺自己身上面嘅性行為嘅。咁即使佢係同意都好啦，咁都可能涉及到咧性剝削嘅狀況喎。咁所以咧呢個我哋都係覺得係需要強制舉報㗎。咁2.4嘅話咧，就係一個考慮究竟個兒童夠唔夠成熟啦。咁如果呢一個嘅考慮因素咧，同佢嘅年齡咧，通常都係好有關係嘅。咁因為兒童嘅成長嘅速度亦都係有唔同㗎啦。咁但係一般嚟講咧，年紀較少嘅兒童，譬如好似13歲以下嗰啲咁樣樣啦，咁我哋就覺得佢應該都冇一個足夠嘅知識或者情感嘅成熟程度咧，去理解翻嗰個性行為嘅意思喎。咁所以如果喺呢一個2.4嘅裏邊係唔夠成熟嘅話咧，咁我哋會進入2.5嘅。咁但係強制舉報者係唔使要擔心嘅，因為有陣時咧，我哋要衡量咧，究竟個細路仔夠唔夠成熟咧，都唔係咁容易嘅。如果你係不確定嘅，你都可以答不確定嘅，因為答不確定咧都會去到2.5呢一個嘅關卡嘅考慮因素去諗嘅喎。咁2.5咧係咩嚟嘅咧？就係話嗰個懷疑施虐者咧，就同嗰個細路仔係同住或者係近親嚟嘅，即係譬如可能係阿爸阿媽啦，甚至係阿媽嘅一啲嘅男朋友啦咁樣樣。咁你諗下啦，如果一個細路仔佢已經咧係細個啦，又或者佢唔能夠明白到性行為係點樣樣，但係又已經發生咗咯喎。咁但係如果嗰個懷疑施虐者又同佢同住嘅，又或者係近親嚟嘅，咁呢一個咧都對嗰個兒童咧構成一個實際嘅風險。咁所以咧應該都要考慮強制舉報㗎啦。咁去到2.6啦，咁如果佢唔係同住嘅話，咁有咩其他嘅情況，亦都令到個細路仔可能會有一個實際嘅風險嘅咧？就係講到咧2.6呢一樣嘢咧，就係嗰個職份上面嘅權力啦。咩叫職份上面嘅權力啊？即係可能係佢個份位上面咧係高過佢嘅，即係譬如可能係教師啊、教練啊呢啲咁嘅狀況啦。咁可能會令到咧呢啲特殊嘅關係或者嘅地位咧，會令到個細路仔咧係覺得啊呢樣嘢可能係正常嘅喎，甚至乎咧可能係令到佢有一個懷疑同埋誘使脅迫佢嘅情況下面發生嘅。咁所以咧，如果係2.6剛才嗰度咧係答咗是嘅話咧，都可能有需要考慮強制舉報嘅。好啦，咁我哋咧就跟住進入呢個關卡5啦。咁關卡5咧，頭先上面咧都係講緊一啲嚴重傷害嘅嘢啦，一啲包括嗰4類喺嗰個附件2嘅裏邊咧有講到嘅，同埋性行為我哋點樣樣第5樣啦。咁然後到關卡5咧，其實就係睇下嗰個實際嘅風險啦，就係流程圖嘅3.1同埋3.3。咁首先咧就點樣樣會去到實際風險嘅一個評估咧？就話其實咧嗰個細路仔咧可能係明白嘅喎。你同佢講，佢明白到嗰個性行為咧，其實究竟係有啲咩意思啊？咁但係其實咧，唔係代表佢明白咧，就唔會俾人呃噶嘛，係咪？咁電子騙案都係啦，佢明白會俾人呃嘅啊。咁所以咧2.4呢度佢明白嘅，咁但係我哋都會去到3.2咧，嗰度去再評估。咁有另一啲嘅狀況咧，就我哋有好多大量嘅個案分析顯示咧，其實一個性侵犯咧，好可能都係有一個過程喺裏邊嘅。咁首先咧，第一樣嘢咧，就可能係牽涉到一啲非禮嘅狀況，係特別咧牽涉到觸及到佢一啲私密嘅部位嘅。咁如果係咁嘅狀況嘅話咧，我哋就要諗下係咪有以下呢兩個情況出現咧，包括3.2同埋3.3。第一咧就係究竟會有一啲網上嘅性有色啦。咁網上性有色咧，其實就唔係講緊咧，即係一啲網絡世界互相去傳下一啲色情照片嗰啲嘅狀況喎，而係我哋係咧要講到佢延伸到咧喺現實嘅環境嘅當中，咁即係話換句話講，佢有真實嘅身體接觸嘅可以。咁呢一種嘅狀況咧，如果都係有咁嘅
危險嘅話咧，可能就構成實際風險，就要考慮強制舉報啦。咁另外3.3又係講緊咩咧？就係講緊啲有組織嘅性侵犯啦。即係換句話講，可能係有幾個嘅施虐者打一個搞一個㗎啦，又或者係可能牽涉到有幾個嘅受害人啦，可能係一啲院舍嘅狀況啦咁樣樣。咁呢啲咧都會係一啲咧3.3，我哋係認為咧係有一個實際風險嘅狀況嘅裏邊咧，可能都要考慮強制舉報㗎。嗱。咁咧就講完晒呢5個關卡啦。咁我希望大家咧都能夠覺得都好似幾簡單啦，都能夠幾明白到其實性侵犯咧應該點樣去睇。咁我哋都事不宜遲咧，又將個時間交翻俾 Jennifer 喎，睇下咧我哋電子版應該係點樣去演繹啦。好，咁咧我呢度咧亦都係好似頭先咁樣啦，我哋會用一個嘅個案咧嚟去示範咧點樣去用呢一個決策流程圖嘅。咁呢個個案咧就係一個16歲嘅女仔啦，佢就自己咧就向青少年外展社工咧去透露啦，佢喺一啲手機遊戲上面咧，其實認識咗一個網友。咁雖然佢就對呢個網友咧，其實嘅認識嘅唔係太多啦嚇，個背景唔係好知道啦。咁亦都咧其實見唔到呢個網友嘅樣嘅。咁但係咧，佢就呢個網友咧一路都令佢相信咧，其實佢哋兩個之間係一啲男女朋友嘅關係啦。咁同埋咧就亦都係咧係建立咗一啲嘅情感嘅關係。咁當佢哋即係建立咗呢個情感之後咧，其實咧網友咧亦都係會同呢個女仔咧去講一啲色情嘅對話啦，係亦都咧係誘使佢咧去分享一啲裸體嘅照片嘅。咁後來咧，其實女仔都知道咧，呢個網友咧其實係25歲啦。咁而網友咧就話俾佢聽啊，如果咧你想繼續維持住我哋呢一個戀愛嘅關係嘅話咧，我哋就約喺酒店嗰度見面啦咁樣。咁亦都咧係同呢個女仔講咧，其實因為我哋係男女朋友嘅關係啊嘛，咁所以咧男朋友咧去為女朋友拍一啲照片咧，其實都係好正常嘅。咁呢個女仔咧，呢個16歲嘅女仔咧，就同呢個網友咧，真係喺酒店嗰度見面喎。咁而見面嘅時候咧，亦都係做咗一啲一啲露骨嘅性感嘅姿勢啦嚇，亦都咧佢嘅私密處咧，亦都係俾人哋觸摸到嘅。咁而家咧，其實女仔咧同社工講咧，就係因為佢心情都好矛盾啊，佢好想咧同呢個男朋友咧去分手啊。咁但係咧男朋友咧就威脅佢啦，如果之前咧喺酒店發生嘅事情咧，就要呢個女仔咧唔可以講俾其他人聽嘅。如果唔係咧，就會將之前影嘅一啲相咧，其實就上傳到去社交媒體嘅平台上面啦。咁就算呢個個案咧，咁我哋去到呢一個流程圖啦，咁我哋會揀翻咧性侵犯嘅嗰個決策流程圖嘅。咁第一個關卡咧，我哋就係入睇下咧，究竟有冇初步懷疑咧？呢個女仔咧係受到性侵犯啦咁樣。咁由於咧大家會見到咧，即係都有好多個選項啦。其實咧呢個女仔係直接咧佢主動去同強制舉報者咧去透露呢一件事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就會係喺1.2嗰一度咧，其實揀咗是啦，而其他嗰啲部分咧其實都唔需要特別填啦。咁跟住咧，我哋第二步咧就好似頭先我哋啲個案咁樣啦，我哋會去睇咧，究竟呢個女仔咧有冇受到一啲嚴重嘅傷害啦咁樣。咁我哋喺性侵犯入邊咧講緊嚴重嘅傷害咧，就係一啲脅迫啦，或者誘使兒童咧去參與一啲強姦啊、亂倫啊、肛交或者一啲女仔咧，佢嘅私密嘅部位咧，其實都係有被觸摸到啦。咁但係即係根據我哋頭先即係 Ruby 同我哋介紹嘅一啲例子啦嚇，或者喺大家咧亦都係可以睇翻右手邊呢一個輔助分析框架入邊嘅一啲詳細嘅解釋啦。其實可能咧我哋都即係未必去到一個咧係嚴重猥褻行為嘅一個情況嘅。咁如果係咁樣咧，咁我哋喺呢度咧就會揀否喎。咁不過咧就都即係一陣間我哋都會再講嘅。雖然佢係唔係一個嚴重猥褻嘅行為啦，不過咧我哋係知道咧女仔咧俾人哋係私密部位咧去觸摸到咧，我哋一陣間都會再有一個位置咧會再去睇翻呢一個情況嘅。咁跟住咧頭先阿 Ruby 有提到我哋啦，特別喺性侵犯嘅呢一個決策流程圖入邊咧，我哋會去睇咧究竟兒童咧有冇咧去即係發生過一啲嘅性行為嘅。咁喺呢個個案咧，我哋就冇啦，咁所以我哋可以揀否啦。咁跟住咧我哋咧就會去到咧
另外一個關卡啦，就去睇咧究竟兒童而家佢冇受到一個嚴重嘅傷害，但係佢會唔會有遭受呢啲嚴重傷害嘅實際風險咧？咁第一樣咧就會去睇咧究竟呢個兒童咧有冇受到非禮喎？咁就好似我頭先咁講啦，雖然咧我哋唔會界定佢為一個即係嚴重嘅猥褻行為啦，咁但係咧其實因為佢嘅私密部位真係咧被人哋即係觸摸咗啦，咁所以咧我哋咧都覺得呢個係一個非禮嘅行為嚟嘅，咁所以咧喺呢一度咧我哋可以咧答是嘅。咁跟住咧，我哋會翻去咧，再睇翻究竟咧喺懷疑施虐者嗰度咧，會唔會都有一啲嘅因素咧，係令到加重咗我哋嗰個兒童受到嚴重傷害嘅嗰個實際風險啦？咁我哋第一咧就會去睇究竟而家懷疑施虐者咧，即係呢個網友咧，佢係唔係同呢個女仔同住啊？咁係咪佢近親啊？咁樣咁唔係啦，咁因為喺網上面認識嘅，咁所以咧我哋可以答否啦。咁另外一個要考慮嘅咧，就係喺職份上面咧，佢有冇一啲嘅權力嘅差異啦？會唔會都係令到我哋嘅兒童咧係受到即係一個實際嘅風險啦？咁似乎咧佢哋都係冇一個權力嘅即係差異啦。咁所以我哋可以答否啦。好啦，咁呢個問題咧，其實跟住我哋就會再去考慮咧，究竟而家呢個女仔咧有冇受到一啲網上面性誘惑啦？更加重要咧就係佢係咪都係被操控啦？亦都咧而呢個網上性誘惑咧，其實係延伸到咧去一個現實嘅環境底下咧，去做一啲性剝削嘅情況嘅。咁我哋就住呢個個案咧，我哋都會見到咧，其實佢由喺網上面認識啦，一路去令到個女仔去相信佢啦，亦都咧有一啲嘅威脅佢。如果咧話俾其他人聽，即係酒店發生嘅事咧，佢係會將呢啲嘅相片去公開啊等等。咁其實咧都係一個即係網上性誘惑，亦都係延伸咗咧去一個現實環境底下嘅一個性剝削嚟嘅。咁所以喺呢度咧，我哋會答是嘅。咁咧係啦，咁又去到咧我哋嗰個決策點啦。咁就由於咧我哋都見到啦呢個女仔咧，其實都係受到一啲嚴重傷害嘅一個實際風險啦。咁所以咧呢個決策流程圖咧都會建議我哋去做強制舉報嘅。咁一樣啦，我哋係會見到咧係可以下載翻嗰個我哋嘅分析嘅結果啦。咁同埋咧，我都想總結翻咧呢個個案咧。大家咧會見到咧，其實嗰幾個關卡咧係都係通過咗嘅，包括咗我哋有初步嘅懷疑啦。咁雖然冇一個嚴重嘅傷害，但係咧我哋會見到咧一個實際嘅風險啦。咁所以咧嚟到嗰個建議咧就會係一個強制舉報嘅係啦嘅行動啦咁樣。咁去到呢度咧，咁我都加翻個時間俾 Ruby 啦，就會繼續為我哋去介紹呢個疏忽照顧嘅。好啦，咁我哋咧就會去到疏忽照顧啦。咁疏忽照顧咧，正如我一開始同大家講嘅時候咧，都係有4個嘅決策流程圖嘅喎。咁就我睇翻咧，即係講翻嗰個疏忽照顧嘅定義先。我哋去翻上一章先。咁咧就係任何咧，即係由某兒童嘅負責人嘅疏忽照顧所造成嘅危及該兒童嘅生命或者係健康嘅一啲嘅傷害喎。好，咁咧就呢4個決策流程圖，我就唔再重複啦，因為我哋咧就會講嘅一陣間。好，我哋去到下一章嘅時候咧，我想同大家介紹下咧，雖然好似有4個決策流程圖有啲多咁樣，咁但係其實咧係有好多嘢係相同嘅佢哋。咁我特別想咧highlight 2樣嘢俾大家睇到，又係有咩特色嘅。第一樣嘢咧就係我哋加入咗一個疏忽照顧嘅模式喺呢一個嘅疏忽照顧嘅決策流程圖啦。因為其實咧，如果大家對呢個虐兒咧係有一個嘅概念嘅話咧，其實疏忽照顧咧係牽涉到一啲咧嗰個負責人冇做到嘅有一啲不作為嚟嘅。咁如果嗰啲不作為嘅話，其實對強制舉報者嚟講咧，其實對比一啲咧可能係好積極去傷害嗰個兒童嘅行為，譬如身體虐待嗰啲咧，我哋其實係要觀察都比較長啲，睇下究竟佢係咪有個嘅疏忽照顧嘅模式啦。咁亦都係加入咗咧保護同埋風險因素嘅評估裏邊，嚟到令到我哋咧去成為一個實際風險評估嘅一個嘅依據喎。好，我哋咧就睇下究竟嗰個嘅保護因素同埋風險因素究竟係點樣運作嘅咧？咁喺評估實際風險嘅時候咧，其實當然啦，保護因素如果越多嘅話咧，就可以降低咧呢個嚴重傷害嘅實際風險啦。咁如果係風險因素咧係多嘅，而佢個保護因素係少嘅，咁其實
即係就會個細路仔係真係面對一個咧嚴重傷害嘅實際風險啦。咁強制舉報者咧，其實就都係要關注翻咧保護因素，亦都同時間咧亦都識別咧嗰個嘅風險因素喎。咁喺以下嘅裏邊咧，我就會再同大家講下咧，嗰個嘅決策關卡啦。咁就有啲嘅相同之處，亦都有啲唔同之處。流程圖都係一樣嘅，咁啊第一個嘅關卡亦都係等到初步嘅懷孕得到確認啦，係流程圖嘅1.1到1.3，咁亦都係實際風險咧就係個流程圖嘅3.1到3.7。好，我哋講下第一先，咁就不外乎呢3樣嘢嘅啫，就係個專業判斷啦，兒童嘅透露啦，同埋負責人咧係咪向你承認。咁如果咧，是但一個係嘅話咧，咁呢個關卡咧就會通過噶啦。好，咁咧我哋咧跟住就會去到嗰個嘅關卡3。關卡3咧其實都係一個咧實際風險嘅因素嚟噶啦。咁亦都係咧一樣嘅喎，即係4幅圖咧呢個關卡3係一樣嘅。咁就首先我哋要睇下咧有冇個疏忽照顧嘅模式。就係咧，我哋唔係單一事件嚟嘅，睇下嗰4個範圍裏邊咧，其實究竟佢有冇一個模式出現先。咁稍後咧，我哋就會再研究下啦。我哋任何一個係有出現模式嘅話咧，其實我哋都會係通過呢個關卡。咁而呢個實際風險嘅衡量咧，我哋頭先有提到啦。就係嗰個流程圖入邊嘅3.2同埋3.6，咁想特別去講一講咧。如果你哋有紙本嘅決策流程圖嘅話咧，你都會見到3.2同3.6，我哋係用一個綠色嘅shade 咧，係去即係 highlight 咗佢嘅，係用白綠色嘅去填滿嗰個方格，去話俾大家聽咧，即係個3.2到3.6係一個咧嗰個嘅保護嘅因素嚟嘅。咁呢幾個保護因素係咩咧？分別就係3.2咧，係兒童自我保護嘅能力啦。咁當然啦，如果自我保護嘅能力，如果年紀越細，嗰個智力如果有缺損，咁風險自然就較高啦。咁所以如果佢係冇呢一個自我保護嘅能力嘅話咧，咁呢一個關卡就會通過噶啦。如果介入嘅情況係點樣咧？就係如果嗰個負責人已經採取一個正式介入嘅行動嚟到解決問題，而且呢個介入咧係有正面積極嘅效果嘅話咧，咁其實呢一個咧就會減低咗個風險啦。咁但係同時間如果係唔得喎，咁如果係否嘅話咧，亦都會通過啦。咁3.5咧就係嗰個替代嘅保護者啦。究竟有冇另一個人願意去保護呢個兒童免受傷害嘅咧？咁如果係有嘅話咧，就係冇問題啦，係咪？但係如果否喎，冇一個咁嘅人嘅話咧，即係換句話講，呢個關卡又會通過啦。咁3.6咧就係一個穩定嘅監察啦。嗱，呢度可以講少少嘅，因為咧呢一個咧，我哋通常都會知道疏忽照顧嘅個案咧，通常都係賴住咧唔係好穩定返學嘅。咁但係其實咧喺呢一度我哋決策流程圖嘅裏邊咧，我哋係唔會咧將呢一個嘅3.6返學呢一件事咧成為一個量化嘅標準，即係換句話講，唔係話缺席咗某一個天數咧就要進行強制舉報咁解，而係反而咧我哋去睇返。究竟個細路仔係咪返學咧？返到一個狀況，可以咧有機會俾到老師去睇到佢一啲嘅狀況嚇，係唔係咧可以係有適當嘅介入嘅時候咧，能夠成為咗一個保護網嘅話咧，咁我哋咧都會覺得咧，佢已經係有一個穩定監察裏邊咧，都唔需要一定咧係去進行一個強制舉報。即係對於一啲咧唔係好穩定返學嘅個案咧，我哋其實都唔係講緊一定強制舉報嘅。咁所以唯有就係咧，如果佢返學真係返到咧，完全係睇唔到佢嚇，真係神龍見首不見尾，完全睇唔到，係監察唔到嘅情況，係否咗佢嘅時間咧，我哋先至會咧係通過呢個關卡嘅喎。咁好啦，我哋咧跟住就會再睇到嗰個危機嘅因素啦。咁呢個搖搖板啊，頭先個保護因素我哋講咗啦。咁啊危機因素係點啊？就係一啲其他重大嘅風險因素。嗱，其實頭先一個咧，我哋喺其他嘅決策流程圖咧都出現呢幾個嘅因素嘅，就係一啲未管理嘅精神病啦、物質嘅濫用啦，或者係智力身體嘅殘障咁樣樣。咁點解係重大啊？就係因為咧，如果所有嘅保護因素都失效，你先至會嚟到3.7嘅嚇。咁如果所有嘅保護因素都失效，而呢一個負責人咧係可能有以下呢3種嘅狀況嘅話咧，咁可能個細路仔咧都會有一個嚴重受傷嘅風險喎。咁所以咧呢個都可以係考慮強制舉報嘅。
咁我哋咧跟住就要再講下一個唔同啦。嗱，咁因為由於有4棵決策流程圖啦，咁我哋咧就唔會講得晒㗎啦，因為個時間嘅關係。咁我就會選擇咧2條嘅即係 decision tree 同大家講嘅。咁分別咧就係嗰個疏忽監管啦，同埋一個疏忽飲食去講嘅。我哋首先咧講呢個疏忽監管先。咁疏忽監管咧，其實大家都應該比較咧係即係經常會遇到嘅就係咧，其實究竟講緊咧嗰個監護人啊，嗰個負責人究竟在唔在場嘅咧咁樣樣。咁我哋睇下個2.1先。嗱2.1就係講緊咧個監護人係完全唔在場嘅。咁但係當然啦，唔係話所有細路仔嘅監護人都需要在場嘅喎。咁好多時都要考慮嗰個兒童嘅年齡啦，同埋發展嘅階段。譬如學前嘅，咁如果完全監護人都唔喺度嘅，咁呢個我相信大家都唔會覺得係可以接受啦。咁但係如果你睇緊16、7歲嘅兒童，咁當然就唔會係負責人24小時咁在場看住佢㗎啦，係咪？咁好啦，咁跟住咧，如果有啲嘅狀況就唔係代表監護人喺度咧，個細路仔係得到充分照顧喎。有啲嘅狀況咧，其實佢基本需求咧係唔能夠獲得到滿足嘅嚇。咁又或者係有啲狀況咧，就係佢將呢個兒童交託咗俾一個咧冇辦法俾到佢最基本管理嘅安全嘅一個人喎。咁所以咧，由2.1、2.2、2.3是但一個狀況咧係出現咗，再加埋2.4，即係換句話講咧，就係因着呢一個嘅狀況咧，係令到兒童咧出現咗一個生命或者健康嘅狀況，甚至係達到咧需要住院嘅程度嘅話咧，咁我哋就需要考慮強制舉報啦。好，咁而家咧，我哋不如將個時間交俾 Dr. Lee 先，去講下咧我哋嗰個電子版嘅流程圖點樣應用喎。好啊，唔該晒 Ruby。咁或者我哋都睇一啲個案嘅情景嘅示範啦。咁我哋呢一個個案咧，就係關於一個媽媽，佢因為咧急於外出辦事咧，就打算就擺個4歲嘅女女咧喺屋企。佢其實佢估算上咧，佢好快就翻。但咧唔小心咧碰跌咗個熱水壺咧，嗰啲水咧就彈到佢成身都係。咁啊，女女自然係好痛苦喺度喊啦。媽媽一翻到屋企咧，發現咗女女喺個廚房嗰度咁嘅狀況咧，就即刻打3條9去報案啦。咁當女女去到醫院嘅時候咧，急症室醫生咧就診斷女女咧係有一個嚴重嘅燙傷，咁係需要咧立即係留院嘅治療嘅。咁我哋睇翻啦，我哋如果用呢個舉報平台去睇啦，咁呢一個個案好明顯就係一個疏忽監管嘅一個個案。咁所以我哋剔咗呢一個啦。咁究竟我哋有冇一個初步嘅懷疑咧？咁當然係有嘅，因為即係判斷一個4歲女女已經嚴重燙傷，咁呢個係有可疑嘅情況嚇。咁所以我哋喺1.1呢度咧就答是嘅。咁呢一個個案咧就係好明顯就係個媽媽就離開咗屋企，就將個女孩獨留在家。咁所以咧喺2.1呢一度咧嗰個負責人係不在場嘅。咁所以我哋喺呢個答案咧就係答是嘅。咁當然啦，唔係每一次獨留在家都需要強制舉報嘅。咁我哋都要睇一睇咧，呢個女孩子究竟有冇出現一啲緊急嘅情況係危害到佢生命或者健康。咁呢一個個案咧，其實已經佢係一個嚴重燙傷嘅個案，經過急症室醫生嘅評估咧，其實係需要住院治療嘅。咁喺呢一個2.4呢度係答是。咁好自然咧，就係即係已經喺呢個決策點咧，已經係指向咗咧呢一個個案係需要強制嘅舉報嘅。咁如果我哋印出咗嗰個考慮點咧，其實咧都呢個表咧都表達晒咧喺當我哋係考慮呢個個案嘅時候咧，有乜嘢嘅考慮因素，而最終咧係達到強制舉報。咁呢個 case 咧其實好簡單嘅，係一個好直接嘅，就係話一個獨留在家冇理到嘅小朋友，而令到個小朋友身體受到一個嚴重嘅傷害，咁所以好自然呢個係一個強制舉報嘅嚴重傷害嘅一個個案。好，咁咧多謝多呢嘅解説喎。咁我哋咧今日咧就去到最後一科嘅即係決策流程圖啦。咁呢個 decision tree 咧就係疏忽飲食啦。咁首先咧我哋就睇下個關卡2。嗱，如果大家咧冇唔記得嘅話咧，我哋關卡1同3係一樣噶嘛。我哋就係講個唔同嘅啫。而家咁關卡2嘅話咧就係咪構成一個嚴重嘅傷害？咁我哋問嘅問題好簡單嘅，就係問2個。究竟佢係唔係咧已經係遭受到嚴重嘅傷害？係咪有一啲醫療嘅資訊去顯示到咧？譬如已經係達到咗咧住院嘅程度㗎啦。咁但係雖然係
住院啫，咁究竟係咪又係因為疏忽飲食而導致或者係惡化嘅咧？好，我哋去下一章啦。咁如果係嘅話咧，我哋頭先剛才2.1已經滿足嘅話咧，就需要去強制舉報。咁但係亦都咧，如果就算疏忽飲食嘅呢啲嘅狀況咧，有陣時營養不良咧，可能唔一定咧係即刻要入院嘅喎。但係如果嗰個細路仔已經係咧話埃塞俄比亞咁樣，又嚴重嘅體重亦都係過輕甚至係咧又好脆弱頭髮好多其他嘅症狀出現咗。咁嘅情況咧，咁其實都係需要去做檢查啦。咁但係如果個負責人咧係拒絕同意為兒童安排一啲緊急嘅治療或者檢查咧，咁其實呢一樣嘢咧都對兒童嘅生命或者健康係構成好大嘅威脅喎。咁所以呢個咧我哋都可能要考慮咧強制舉報嘅。好，咁咧事不宜遲，我哋又請 Dr. Lee 去講下呢一個點應用啦。好啊，唔該晒 Ruby。咁或者我哋講一講個案啦，亦都試下用下我嘅電子平台嚇。咁呢一個個案咧係關於一個6個月大嘅女嬰，佢同爸爸媽媽一齊住。咁爸爸媽媽以前係有濫用藥物嘅習慣嘅，咁但係爸爸媽媽咧就聲稱咧喺呢個女孩出世之後咧已經戒咗噶啦。咁由於咧父母咧因為經濟嘅問題咧，時時都向啲親戚嗰啲去借錢，咁所以呢個家庭咧個 social level 好差，即係冇乜人可以支援到佢哋嘅。咁喺社工咧去探訪呢個女孩嘅過程中咧，發現嗰個女嬰咧係有一啲瘦弱，咁有輕微瘦弱、不足，咁但係似乎都精精靈靈嘅，未達到佢要立刻接受緊急治療嘅一啲程度。咁喺個家訪中咧，個社工亦都發現到啦，喺嗰個奶樽旁邊咧，其實就放咗一啲煉奶罐，而唔係我哋正常我嚟餵嗰啲嬰兒配方奶粉。咁經過一定嘅了解咧，爸爸媽媽咧亦都承認咗，因為咧佢哋有陣時唔夠錢去買嗰啲嬰兒奶粉咧，有陣時佢哋就會將一啲稀釋咗嘅煉奶咧去餵呢個女嬰餵食嘅。咁亦都曾經因為咧佢瞓過咗籠咧，而冇餵到呢個女嬰，亦都冇喺個餵哺前咧作一個清洗或者消毒呢啲奶樽嘅。咁喺家訪過程中咧，個爸爸媽媽嘅情緒亦都好唔穩定啦，有一啲好異常嘅一啲化學嘅物品嘅異味啦。咁佢哋亦都對於佢哋嘅財政或者個強烈嘅氣味咧，都即係避不談咁樣。咁佢哋否認咧曾經用綜援金咧去購買毒品。根據濫用精神藥物者輔導中心提供嘅報告咧，佢哋參與嗰個藥物預防治療嘅服務嘅出席率咧係好唔穩定嘅，亦都冇遵守承諾去接受一啲尿液嘅測試。咁我哋試一試呢個報案平台啦。咁呢一個咧係一個即係我哋覺得係一個疏忽飲食嘅一個個案。咁我哋剔咗入去咧，就根據社工嗰個睇法咧，咁呢一個咧其實係即係初步係一定係有一個懷疑嘅啦，因為佢嘅餵食嗰個都有一啲問題嚇。好啦，咁我哋當然要睇啦，呢個係咪一個 serious harm 啦？咁喺呢個評估嘅過程中咧，發現呢個小孩子雖然係體重輕咗少少，但係都精精靈靈嘅，咁所以呢個嘅答案係否嘅。咁亦都觀察下佢有冇一啲營養不良嘅症狀啦。咁呢個小孩子咧，即係都冇話皮黃骨瘦、埃塞俄比亞咁樣啦。咁所以呢個答案都係否嘅。咁跟住我哋要評估啦，究竟佢有冇一個 real risk of 個 serious harm 啦？咁首先我哋要睇啦，究竟有冇個 pattern 咧？頭先講有冇一個疏忽飲食嘅一個模式喺度？咁呢個好明顯啦，即係佢都係 repeatedly 餵呢個小朋友食一啲稀釋咗嘅奶，亦都瞓過籠冇去餵個小朋友。咁所以呢個係有一個 pattern 喺度。咁所以呢個答案咧，我哋都係覺得係是嘅。咁跟住我哋就要評估啦，究竟佢嗰個 real risk 嗰個 risk 其實去到咩地步咧？咁我哋當然就要睇一睇啦，究竟呢個小朋友我哋要考慮佢識唔識得保護自己啦。我哋考慮啲保護因素。咁好明顯啦，呢個係一個女嬰嚟嘅，咁好明顯啦，呢個孩子喺根本上係唔會有一個認知或者體能上足夠能力去保護自己，咁所以答否嘅。咁有冇介入到咧？其實佢已經參加咗一啲戒毒計劃，咁但係似乎咧佢嘅出席率都好唔穩定。咁亦都究竟介入嘅行動有冇一個影響咧？似乎都冇一個好 positive 嘅影響嘅，因為佢出席率又低啦，咁亦都拒絕咗驗毒嘅。咁有
有冇人去保護佢咧？正如頭先講啦，佢嘅 social level 咧基本上係好差嘅，咁所以咧基本上呢個答案都係否。咁呢個小孩子當然未去到可以穩定上學嘅年紀咧，咁所以呢個答案都係否嘅。咁所以好簡單咧，其實穿晒窿㗎啦。咁已經所有嘅保護 factor 都唔存在。咁我哋要考慮埋負責照顧者有冇其他重大嘅風險因素。咁佢個爸爸媽媽都係藥物濫用嘅。咁雖然佢 denial 即係佢否認佢有啦，咁但係我哋有理由相信咧，其實佢真係有一個重大嘅風險。所以呢個答案係是嘅。咁所以咧，根據呢個決策點呢度嘅點咧，就係指向咗咧係需要強制舉報。咁我哋下載結果咧，亦都好詳細咁列明晒我哋嗰個各樣嘅考慮嘅因素啦。咁總結咧，呢個個案咧雖然咧佢未去到達到嚴重傷害嘅門檻，但係咧佢已經有一定嘅疏忽照顧嘅 pattern。咁同埋咧，佢所有嘅保護嘅因素咧都係失效咗，而亦都有一啲照顧者嘅危機嘅因素係存在，咁所以咧最尾咧係建議一個強制舉報係一個實際嘅風險。好，咁我哋或者完咗第二部分啦，我哋嚟到第三部分。好啦，咁而家嚟到咧第三部分啦，咁就係坐喺我身邊咧，就係警務處嘅代表咧 Ashley。咁我哋嚟緊咧，我哋兩個會為大家咧就講解係點樣用指明嘅方式舉報啦，亦都咧係睇下咧點樣透過咧舉報平台用一個方便啦、快捷穩妥嘅方式咧係完成舉報嘅。不如由我講解下咧咩叫指明方式。咁嗱，其實指明方式咧同我哋而家一路行之有效咧，先聯絡咗咧係我哋無論係警方啦，或者係社署咧，係提供咗資料，然之後咧俾我哋咧去收集資料，尤其是一啲嚴重嘅個案咧，其實我哋即時去規劃下咧點樣去處理嘅個案咧，其實都係相同嘅。咁當然另外啦，因為設立強制舉報嘅機制嘅目的咧，都係應該咧係想我哋盡早去識別咗個案啦，然之後咧係盡早介入嘅。咁我都想講下咧喺緊急嘅情況之下咧，其實咧大家都熟悉㗎啦。咁咧其實係要咧係致電警方999咧係緊急熱線啦，就作出一個緊急嘅舉報。咁又或者咧喺一啲非緊急嘅情況之下咧，咁大家咧就可以透過電話啦，或者親身咧聯絡咧任何一間警署或者我哋社署嘅保護家庭及兒童服務科。咁要提大家啦，頭先我哋都講過嘅喎，先前部分咧喺呢個指南嘅第4章裏面咧就有一個咧係聯絡嘅名單，大家可以有參考。咁當你咧聯絡咗我哋嘅時候咧，提供咗資料啦，咁我哋可以咧規劃行動嘅同時咧，咁大家咧就會預備一個咧流動電話。咁咧呢個流動電話咧就係俾我哋咧同大家咧就可以有一個嘅認證。咁當中咧透過認證咧，你會有一個咧係認證嘅編號啦，咁係留待咧稍後嘅時候咧，大家咧就可以進入一個舉報平台，用書面嘅形式咧提交所需嘅資料嘅。好啦，咁究竟要提交啲乜嘢資料咧？咁法例好清楚嘅，就係呢3個部分啦。咁呢3部分亦都好容易理解嘅。第一個部分就係關於兒童嘅資料，第二個部分咧就係你作出舉報嘅理由。咁第3個部分咧就係你哋嘅聯絡資料啦，因為呢個咧將來咧無論係我哋社署或者警方咧，去後續聯絡你嘅時咧，都可以同大家咧聯絡到嘅。好，跟住咧好快啦，咁去到舉報平台嗱，好似熟口熟面，因為頭先咧嗰4位講者就講咗下面嗰個啦，點樣用決策流程圖，而家咧就係用咧係書面舉報提交即係舉報啦。咁我哋就撳上面嗰個掣，咁就進入到咧平台㗎啦。咁入到去嘅頁面咧就係下一張啦。咁頭先我講過咯喎，大家咧有個手提電話咁號碼啊嘛，咁所以喺左邊咧你就輸入翻你自己嘅手提電話號碼，
咁喺右邊咧就係輸入一個咧叫做我哋叫登入碼啦，即管叫做啊，其實就係一個驗證碼嚟嘅。咁就係頭先我所講啦，係只要你自己知道嘅啫喎。就喺頭先咧同我哋無論係警方或者係社署咧同事聯絡嘅時候咧，其實係提供俾你，咁你就可以咧登入翻個平台咧係去提交資料啦。咁入到咧。呢一個設計咧，我哋翻返頭先嘅面，呢個設計咧，其實咧係我哋希望透過一個安全同埋穩妥嘅渠道提交資料，同你平時可能登入去銀行啊要接受呢個服務咧，都係相同嘅，咁都係一個咧係認證嘅方法。好，咁跟住下一張啦，入到去究竟係點嘅咧？嗱，睇下個版面啦，大家咧睇下左上角，咁你咧就會揀選。嗱，我今日咧就特別想同大家講下咧係團隊嘅舉報嘅嚇，咁就團隊舉報咧就係之前其實都有解釋過㗎啦。咁機構啦，其實或者你哋嘅組織咧就自己都會制定一個程序，去方便咧就係你哋可能同一個機構、同一個單位一齊工作嘅專業人員，如果要作出一個舉報嘅時候咧，點樣可以咧係能夠用一個即係符合法例嘅要求咧，係作出舉報。咁嗱，入到呢個頁面其實好簡單啦。當你一 click 咗咧係團隊舉報嘅時候咧，其實你見到黃色嗰個掣啦，嗰個黃色嘅掣咧，咁你需要咧，譬如你係一個團隊舉報嗰個代表，咁你就可以咧撳嗰個掣，咁啊添加咧係其他舉報者嘅資料，咁你就可以將佢哋嘅名稱啊，其實佢哋嘅聯絡方式咧係入埋平台，咁就完成咗一個咧團隊嘅舉報啦。咁都係非常之方便嚇。好啦，跟住入到去咧，呢個咧就係我哋即係強制舉報者要提交嘅資料咧，都係一啲你哋嘅聯絡電話啊等等嘅資料。好，跟住去到下一版啦。咁下一版咧，其實大家要留意咧，就係兒童嘅資料。大家會好留意到，咦？點解會兒童一咁樣咧？嗱，如果大家有做過一啲個案咧，其實啲個案係會牽涉到多一個兒童嘅，咁你就要喺聯絡我哋警方或者係社署同事嘅時候咧，就同我哋講翻其實有幾多個兒童。咁喺講咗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就會喺翻呢個舉報平台裏面咧，預留翻咧呢一個版面俾大家輸入咧係唔同嘅兒童嘅資料。咁嘅意思即係話，如果係有3個兒童，咁就有3個版面咧，大家提供翻啲資料。不過唔使擔心，你睇到咧，其實我哋嘅版面咧都係符合即係法例要求嘅資料就可以得啦，都係一啲兒童嘅姓名啊，同埋性別啊等等嘅資料。好啦，嚟到下一版啦。下一版咧，其實咧就係我哋舉報嘅理由啦，亦都係唔需要填嘅。因為平時可能你哋需要，就算可能寫 referral， 咁人就唔需要嘅，因為嗰啲格仔咧，我哋幫大家預設咗，咁你只要剔翻係邊一個類別，其實就可以噶啦。咁另外咧，你睇到下面咧，如果大家可以有需要的話咧，即係可以的話，譬如提供翻嗰個事發嘅地點啦，亦都見到一個欄嘅，一個咧係文字欄嘅，咁裡面譬如話你哋佢有啲乜嘢嘅關注點，你想我哋知道啊，或者你覺得呢個個案有啲咩福利需要咧，都可以喺呢度咧呢個文字欄嗰類咧填寫翻俾我哋嘅，咁亦都係好簡單好方便嘅，係啦，好啦，咁咧就去到呢個部分啦，咁我哋完成呢個頭先我都講啦，強制舉報者嘅資料、兒童嘅資料同埋咧你舉報嘅理由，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咧，我哋就可以咧撳咧提交啦。咁樣提交之後咧，其實咧，我哋就會入到一個情況咧，你就可以下載翻咧你嗰個咧係頭先填寫咗嗰個舉報嘅報告舉報嗰個範本啦。咁填寫咗之後咧，其實你可以咧列印翻出嚟嘅下載下載之後咧，你就會有呢一個咧係記錄。咁但係記住喎，呢個記錄咧，我哋亦都係透過頭先講啦，因為有個電話號碼，你俾咗個流動電話號碼我哋嘅，咁平台咧會俾翻一個咧認收嘅證明你。咁如果你喺呢個平台之下咧，又俾埋一個電郵嘅地址我哋咧，我哋亦都會咧個平台咧，亦都係可以透過電郵地址咧，俾翻個認收證明你。咁但係咧，如果好忙做下嘢有急事，咁未完成嗰個即係填寫呢一個範本，咁點算啊？咁嗱，你見到一個咧儲存即係草稿呢一個咧儲存為草稿呢個按鈕嘅，咁你撳咗佢，咁可以將嗰個檔案咧下載翻落你自己嘅電腦度。咁到你咧有時間啦，咁咧就盡快啦登入翻，咁就可以去翻平台度咧填寫咁提交就可以啦。好，跟住咧我想講下啦。如果同我哋社署舉報嘅時候咧，有冇啲咩嘢要留意？咁大家睇翻啦，嗱，我寫咗第一，咁啊都係啦，自連或者親臨啦。第二咧，藍色嗰部分咧就係進入翻平台填寫翻個報告範本。咁你見到咧有個綠色嗰個舉報平台，咁係透過舉報平台咧，我哋會將一啲基本嘅資料咧交翻去咧係俾警方，因為警方咧都需要咧係去收到啲資料咧，其實去睇下咧點樣去作出一個行動。嗱，喺呢度提一提大家啦。
嗱，依照翻而家現行嘅一個做法啦，同埋咧我哋多專業合作程序指引咧，其實我服務課嘅同事收到呢個資料咧，其實會做一個初步評估。咁如果係啲嚴重個案啦、緊急嘅個案咧，其實我哋會採取咧適當嘅行動。咁有時都要同警方一齊咧，係會做一啲聯合行動。咁但係咧，亦都會就住唔同程度一啲咧係個案咧，虐兒嘅個案咧，我哋會決定咧採取咧一啲合適嘅介入手法，包括可能有時我哋都會轉交翻去俾翻咧相關嘅社福機構咧作為跟進嘅。好啦，下一度咧，我交個時間俾 Ashley，咪講下咧，如果你同警方舉報，究竟有啲咩要留意喎？好，唔該晒 Dora。咁啊，剛剛 Dora 好清晰咁介紹咗啦。咁我相信大家咧，對於嗰個舉報流程啦，同埋點樣使用嗰個舉報嘅平台咧，都已經有個概念嘅。咁跟住落嚟咧，其實我就想講一講咧，假如到時大家遇到嘅情況係需要直接向警方作出舉報，咁個流程又會係點嘅咧？咁可能在座咧都會有朋友咧就有報案經驗嘅。簡單嚟講咧，就同而家大家係打919或者係去警署報案咧，係冇分別嘅。嗱，首先我哋嘅警察同事咧就會向你口頭詢問一啲涉事嘅資料啦。嗱，譬如包括知唔知道小朋友嘅資料啊，有冇受害人嘅資料啊，會唔會知道案發地點喺邊啊？亦都話會唔會有嫌疑人嘅資料啊？咁同埋最緊要咧就係當然你作為一個報案人，你嘅聯絡資料。咁之後咧，我哋就會安排刑偵人員咧，就同你錄取口供嘅。咁唯一多咗同而家有啲唔同咧，就係平常你哋報案，除咗會有一個報案編號俾你之餘咧，其實如果呢個係一個強制舉報嘅情況咧，你就會收到頭先 Dora 介紹過喺平台會發俾你嘅一個短信，而警方咧亦都會系統上咧即時將呢一宗舉報咧就係通報俾社署嘅。咁我想特別提一提啦，如果向警方舉報同埋向社署舉報係有少少唔同嘅地方嘅。咁就係啦，你收到我哋喺平台發俾你嘅短信，除咗會有一個登入碼之餘咧，其實仲會有一個認收證明書。咁即係話咧，大家係唔需要自己再去平台嗰度填寫資料。嗱，咁係由於咧，大家直接向警方報案嘅時候咧，基本上我哋都會問你攞咗所需要嘅基本資料啦，同埋錄取口供嘅。咁所以各位向我哋報案之後咧，就會直接收到一個認收證明書嘅短信，而你同時間收到嘅登入碼咧，就係俾你喺有需要作團隊舉報時咧就可以用嘅。咁不過咧，大家都要留意一點，嗱，假如你第一下咧係向社署作出舉報嘅話，警方喺接到社署通報呢一個案件之後咧，其實我哋嘅同事咧都係需要向你錄取口供嘅。咁同埋最後一點咧，就係希望大家向我哋報案嘅時候咧，可以盡量提供事發地點。咁因為呢個資訊咧，對於我哋警方加快調查工作咧係有好大嘅幫助嘅。咁最後啦，想做少少總結啦。其實咧，強制舉報者咧喺必須作出強制舉報嘅情況咧，係要根據社署署長指明嘅方式，就好似頭先 Dora 所介紹啦。嗱，如果喺緊急嘅情況咧，你係需要致電999。緊急嘅情況，我再重新講啦。其實有咩情況係屬於緊急啊？嗱，譬如你見到嗰個小朋友受害人係即時需要有救援啦，或者係要受到保護，又或者係有案件發生緊，係需要警方介入嘅咧。嗱，呢啲都係屬於緊急情況，係需要打999。咁喺其他情況咧，其實咧你就可以聯絡任何一間警署啦，或者係聯絡保護家庭及兒童事務科，咁啊聯絡翻社署嘅跟進嘅。咁喺警方收到呢個案件之後咧，就同平常我哋調查虐兒案件一樣，我哋係會規劃調查步驟啦，確保兒童咧係得到應有嘅保護。咁咧最緊要咧就係我哋要制止施虐者嘅行為嘅。咁即係話咧。無論係你哋向社署或者向警方咧去作出舉報咧，其實我哋雙方咧都會收到咧基本嘅資料啦。咁咧係會就住咧，其實我哋嘅工作嘅重點咧，其實係做一個跟進嘅。咁就好似我哋社署咁啦，就我哋會進行一個個案嘅評估啦。咁咧我哋咧亦都係要評估翻咧小朋友啦，甚至乎佢家庭即係成員一啲嘅需要。咁特別咧就係要跟進翻咧兒童嗰個福利嘅喎。咁我哋兩個嘅工作範疇咧，雖然有啲唔同，咁但係同一時間咧，我哋會就住舉報咧作出跟進。好啦，咁啊時間好快啦，咁咧就嚟到咧就完成咗我哋第3部分嘅簡介會嘅內容啦。咁嚟緊嘅部分咧係一個問答嘅時間嚟嘅，咁係一個自由參與嘅一個即係環節啦。咁如果要參與嘅朋友咧，就你哋留低啦。咁我哋有一個小休嘅時間，咁我哋就會咧係收集好啲問題咧，就抽取嚟做作答嘅。咁我哋一陣間再見啦。